麥兜平時返工最驚就係聽到人哋問點啊，好唔好啊？因為佢覺得好呢個字好似太簡單，講出口又冇乜份量。有一日佢 OT 到10點，肚餓到不得了，落樓買碗雲吞麵，老闆娘就遞咗上嚟，笑笑口問點啊，好唔好食啊？麥兜望住碗麵，雖然唔算好特別，但係肚餓咗成日，熱辣辣，鹹香撲鼻，咬落去果然有股滿足。佢點頭就講咗聲好啊。老闆娘聽到之後笑到好開心，仲話聽到你咁講就得啦。返到屋企，麥兜睇下 Facebook， 見到麥乜啱啱出咗個 story， 只係寫咗2個好簡單2隻字，唔好，冇圖冇解釋。麥兜惡咗一惡，心入邊突然之間浮起好多疑問，佢係咪過得唔開心呢？係唔係有人對佢唔好，定係佢想有人問佢其實點啊？麥兜想覆，但係最後都係收返起個電話，喺心入邊默默咁講，希望你都可以有一日好。